大家好，今集屋村遊同大家去馬頭圍村。睇片之前呢，記得分享、讚好同埋訂閱啦。馬頭圍村係香港房屋委員會轄下嘅一個公共屋村，由前香港屋宇建設委員會所興建，位於九龍城區，係九龍城區內現存最舊嘅屋村，佔地咧大約2.9公頃嘅。馬頭圍村原址本為二黃店村，1920年代清拆。1938年成為收容難民嘅馬頭涌難民營同戰時嘅戰俘營。1950年代末，部分地皮用作興建公共屋邨，由前香港屋宇建設委員會所興建，喺1962年落成入伙。村內嘅馬頭角道政府合署曾經係前香港屋宇建設委員會總部所在。馬頭圍村由前香港屋宇建設委員會建築師廖本懷同范夫先生設計，係首個由屋宇建設委員會自行設計嘅屋邨，而本村嘅單位設計亦都成為咗後來唔少標準公屋單位設計嘅藍本。香港房屋委員會喺2014年3月宣布，為咗增加公屋供應，決定將包括馬頭圍村在內嘅20條落成超過40年嘅屋邨開始規劃重建，將進行一系列技術研究，待完成之後先至能夠決定重建時間表。2021年10月，據政府消息人士表示，當局計劃喺鄰近盲人輔導會嘅一幅土瓜灣道地皮興建公屋，提供大約600個單位，以安置馬頭圍村首批住戶。至於馬頭圍村則分期重建，喺原址重建單位之後，再逐批遷至現有住戶。估計馬頭圍村原址重建之後，提供大約4000伙單位，目前暫未有具體落成嘅時間表。香港都市傳說馬頭圍女童院冤魂不息。香港百年嚟流傳落嚟嘅鬼故事其實多不勝數，當中有啲並唔特別出名，除當區街坊或者相關人士外，可能冇太多人知道。馬頭圍女童院雖然而家已經關閉，但係喺8、90年代，卻曾經係一單十分經典嘅香港鬼故事發生地——自殺流血書。傳說喺90年代，一名少女因為極愛男友，所以成日離家出走，唔返屋企，最後更成失蹤少女。屋企人報警方求助，最後佢因而被送入馬頭圍女童院。男友初時仲有現身，之後就消失得無影無蹤。不幸嘅係，佢竟然發現自己懷有身孕，而唔知何故。院內一位女職員成日針對佢，特別指派粗重工作要佢做，最後竟然因而流產。據講佢因而傷心到自殺，因而流血不止，鮮血更爆滿咗成個房間。佢忍痛喺牆上面寫低一首喺女童院內流行嘅《御馬頭圍之歌來》嘅歌詞，寫喺牆上面，但係只係寫咗一半，佢就因為失血過多死亡，冤魂喺度報仇。事後房內牆壁被清理乾淨，但入住者成日會報稱嗰啲以血寫成嘅歌詞不時會再次現出嚟。如有單獨入住嘅話呢，甚至會喺房裏面見到一個女仔手指牆上似係要求佢完成嗰啲餘下嘅歌詞嘅。傳聞中迫害少女嘅女童院女職員事後日日俾鬼責，婚後2度懷孕都發生問題。當年嘅人就認為呢個係冤魂喺度報仇。今集就介紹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下一集再見啦，拜拜。